再打磨咗，用啲砂紙打磨之後咧，我哋可以咧，我唔使點用力嘅，或者如果要好大力咧就唔得嘅，因為老人家咧佢唔係咁多力噶嘛，咁樣升到咁，因為佢入邊有個秤砣啊嘛，所以咧其實佢邊個高度咧都係可以停低嘅。譬如我中意停呢度就得，低呢又得，停呢度都得。因為呢個重量同裏邊嗰個金屬嗰個銅好似秤咁咧，其實呢度有個窿咧可以調校嗰個重量嘅。咁而家就好啦嗱，咁而家我頭先覺得頭先冇咁順嘅，咁你再散翻畫呢度，散埋呢度，散埋呢度。如果大家整完之後咧，仲係棘住咧，我哋會攝張砂紙喺影呢度。我哋會喺度攝張砂紙咧喺度，跟住咧就係咁狂拉狂推，係咁攝喺條罅度，喺個槍同個指口線呢度，呢條罅度係咁我試一試有冇睇下先嗱，通常我咧就會喺呢個位置咧就攝張砂紙咁樣，就係沖砂紙。就攝咗起碼大概有成6分，接近1寸嘅，咁一路狂散，散到佢咧滑為止，特別啲咧一滑咧，咁個槍就好順嘅。而家你就係一路散到佢咧滑咧，咁就唔使點用力嘅。OK， 可以。你睇我先，如果可以吸塵。